嗱，佢嘅電落咗嚟之後，去到主板呢個部分嘅話呢，就出咗問題啦，啲電冇晒啦。講繼電器全部都係着嘅，講我哋而家就要幫你調翻嗰條220嘅線出嚟，出翻嚟之後呢，就由翻你後邊再過翻去後邊。而家呢個部分冇電，啲電嘅話呢唔得。嗱，呢個位置我都幫你磨到，幫你條嘢磨到乾乾淨淨嘅。係啦，所以同你後邊嘅部分冇關係。而家我頭先度到佢嘅電壓咧係有電入嚟嘅，入咗嚟之後嘅話咧，經過呢排繼電係逐個打開，但係而家呢度嘅電就唔見咗啦。所以我哋依家要處理咧，就幫你處理呢個電去咗邊度，由邊個位置睇下由邊個位置可以再調翻一走電落嚟呢度俾翻電佢，再供翻電佢後邊俾220，因為佢後邊呢個位置嘅話咧有2個水泵，呢2個水泵我都度過啦，都係屬於正常嘅，係啦，正常水泵嚟嘅。但係個唯一就係冇電到，所以我哋依家要處理嘅話就係電唔見咗，電流唔見咗。